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我哋第一 T 團隊嘅負責人華仔。咁欣賞我哋、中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呢，俾個手指公讚一讚我哋啦，分享同埋訂閱。訂閱嘅時候呢，拍檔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片呢，就即刻通知到你噶啦。舉手之勞喺度呢，感激大家先，多謝大家。咁有興趣想加入賽馬方程式做會員嘅朋友呢，你一路睇落去喺片尾呢，亦都有加入嘅方法嘅。咁拍片嘅時間呢，就已經係凌晨嘅2點鐘啦。咁呢條片係真飛推介，咁我喺片尾呢投注咗條真飛呢，就推介俾大家做參考，咁就希望幫到大家手啦。咁就應承咗大家，啱啱嗰條排位推介嘅片呢，夠500個 like 嘅話呢，咁我哋呢條真飛推介呢，一樣呢照版主碗呢，喺片尾呢，嗰條真飛呢，一樣會鋪出嚟呢，俾大家做參考嘅。咁就我揀咗第二場嘅賽事啦。嗱，今次呢，會比上一次呢嗰隻馬膽呢傑出漢子呢，就仲要再冷啲嘅，因為上一次呢嗰隻傑出漢子我哋做膽啊，中到啪啪聲啦嚇。雖然呢，連贏位啊同埋呢個二重獎我哋拖唔到，但係呢嗰隻膽呢都有60幾蚊 win 呢，咁都幾好分㗎。咁但係今次呢隻膽呢，比上次呢仲要再冷啲嘅。咁究竟揀咗邊隻呢？嗱，我哋喺排位界面呢度呢，拉到落去最底啦，撳一撳方程式運算，咁計算出嚟嘅結果，行頭嘅就係呢隻2號嘅勁進輝煌。嗱，不過呢，今次呢，我哋就唔會攞隻2號勁進輝煌做膽，我哋會反而呢，用排第2位嗰隻1號嘅健康愉快做馬膽推介俾大家做參考嘅。咁就呢一場賽事呢，健康愉快喺3月2號啦，總場次473，咁呢就同呢隻勁進輝煌排頭位呢隻勁進輝煌呢，就一齊跑咗呢場賽事，田總係1400米，而當其時呢，頭馬呢，就係呢隻勁進輝煌，而跑第2嘅呢隻呢，就係健康愉快。嗱，今次呢，就會攞翻呢隻健康愉快，就應該呢，呢隻健康愉快呢，係有權咧反先呢，呢隻勁進輝煌過終點嘅。咁就呢兩隻呢，就擺咗喺度啦。嗱，首先呢，點解會係咁樣呢？因為呢，第一呢隻健康愉快呢，上一次喺總場次473呢，咁佢係擺喺前面走啦。咁一個係快步速嘅情況底下啦，咁佢沿途頂喺2踏嘅，咁就放到翻嚟呢，就只係跑咗個第2嘅啫。咁嗱，我哋指住473，琴日去睇翻呢場賽事啦。咁佢沿途走位健康愉快2212咁樣啦。咁啊曾經一度出咗頭噶，但係呢，同佢一齊放嘅嗰隻嘅愛馬仕呢，就放到翻嚟散咗啦。跟住呢，守住第3位嘅嗰隻叫做95尺套呢，亦都散晒嘅。第4位嗰隻鑽石星空，包括連埋第5位嗰隻開心勇區呢，全部呢都散晒，唯獨是得佢一隻呢係捱到翻嚟呢，就可以入到條 Q 嘅。而呢隻勁進輝煌呢，可以話賺晒步速噶啦，喺個尾二嘅位置轉彎入直路呢，就爆上嚟呢，結果就贏咗馬啦。雖然呢，佢贏住1又1/4個馬位啊，但係呢，喺步速形勢方面呢，佢係屬於呢係賺晒步速嗰隻，而呢隻健康愉快呢，可以話呢有幾蝕就得幾蝕噶啦。唔單止咧係蝕咗個步速形勢，蝕咗個快步速啦，亦都沿途2踏望空啦，擺咗喺前面走咧，亦都係蝕咗咧呢個2踏望空㗎。所以咧今次咧你健康愉快咧，只要因為呢場賽事咧冇乜快放馬㗎，咁咧佢好容易咧就拍到埋嚟，自己一慢放嘅話咧，咁有冇馬再追到佢咧？咁我相信咧喺一個慢步速嘅情況底下，今次會調翻轉咧，呢個健康愉快咧應該都會幾賺下㗎。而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喺個磅位形勢上面呢，呢個勁進輝煌上次呢係孭住124磅啦，而呢個健康愉快係孭住128磅，但係今次呢，由黃志宏換咗黃寶利，咁由135磅減翻10磅，咁今次呢，呢隻嘅健康愉快就由128磅變為孭翻125磅，咁但係呢，呢一隻勁進輝煌呢，就加到7磅，因為贏咗頭馬啦，加到分上去啦，孭翻131磅，咁變相調翻轉呢，呢隻勁進輝煌今次要調翻轉。讓翻呢隻健康愉快6磅，一次係讓佢呢係讓勁進輝煌4磅，今次調翻轉頭，勁進輝煌呢係要讓翻佢6磅，頭搭尾呢一加減數好易計啫，結果相差咗10磅，咁10磅呢係差咗成半班馬咁滯噶啦嚇，差咗半班馬噶啦10磅，咁變咗呢，夠唔夠讓唔讓得起呢？咁樣，而呢健康愉快呢喺個跑法上面呢，亦都好機動啦，只要呢出到閘擺到前面走嘅話呢，咁就阿小妹騎呢隻馬放頭馬應該冇問題啦，咁亦都會打燈啦。係咪啊？咁啊係咁望裏邊啦，咁裏邊嗰啲騎師見到喂妹妹仔靚妹仔，咁應該好就會好正常地咧，就會好禮讓咧，咁樣唔知點解㗎，就會俾佢拍到埋欄㗎啦。嗱，我哋指住走勢圖啦，望一望啦。
咁好大機會咧，阿小妹咧就將呢個健康愉快咧就好容易咧就泊到車咧，泊到埋嚟咧，就自己喺前面咧輕輕鬆鬆啊擺喺前面走啦。咁咪亦都得8隻馬跑咧，我相信呢個步速咧亦都應該咧係唔會太快嘅。咁今次有機會咧係可以賺到呢個步速形勢。咁我拍片嘅時間咧，呢隻馬咧都有成10倍啊。咁就唔好睇少呢個健康愉快啦。咁就今季咧一路都係跑嗰啲級制賽啦咁樣啦嚇，難得咁啊降翻落嚟咧2班度跑。上一次咧已經咧有表現㗎啦，跑咗入條 Q 啦，輸俾你勁進輝煌。今次咧所有嘅形勢啊各方面嘅嘢咧就應該調翻轉晒，所以咧馬膽咧就揸翻呢隻健康愉快啦。咁就即刻睇翻啦，我哋條飛點樣買法先。咁首先呢，我哋就買條單式馬膽二重賽啦。第2場嘅賽事，用1號嘅健康愉快，拖翻2號嘅勁進輝煌，3號嘅包裝天象，5號嘅開心寶寶，6號嘅武林密碼，同埋8號嘅亞基拉，30蚊條就150蚊買嘅。咁另外啦，會買多條連贏位置 Q，因為呢隻1號嘅健康愉快咧夠好分啊嘛嚇，咁就有成10倍嘅冷門嚟嘅，所以咧正應該咧拖啲位置 Q 咧都好好分㗎。咁就搏隻包裝天象咧，咁就唔喺度啦咁樣啦嚇，咁就如果咧跑到條 Q 扭歪嘅話咧，咁就好好分。咁就買條連贏位置 Q， 第2場嘅賽事用1號嘅健康愉快做膽啦，拖翻2號嘅勁進輝煌，3號嘅包裝天象，5號嘅開心寶寶，6號嘅武林密碼同埋8號嘅亞基拉，都係30蚊條就300蚊買嘅。咁至於呢隻健康愉快呢，臨場嘅時間如果都仲係有10倍8倍嘅話呢，咁呢一隻馬咧嘅 WinPay 同埋孖寶呢，咁亦都一定唔會錯過噶啦。咁到時嘅真飛呢，我哋就會 send 俾會員睇翻啦。咁就祝大家星期日贏多啲啦，拜拜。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成為賽馬方程式嘅會員，方法亦都好簡單。右上角你會見到一個 PayMe 嘅 QR Code， 你只需要截圖，截圖之後打開你個 PayMe， 然後撳掃描，喺右上角再撳匯入就可以讀到呢個 QR Code 噶啦。我哋嘅收費而家每個賽馬天係128蚊，咁而家做緊個優惠，只需要88蚊。咁每個賽馬日你只需要幾十蚊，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用呢個賽馬方程式揾出重心場次同埋重心目標碼。你亦都可以透過轉數快，轉數快嘅 ID 係8714818。如果你冇用開電子支付系統，亦都可以去撳機啦。戶口號碼亦都喺呢幅圖嘅下邊，你會見得到。只需要將你嘅付款記錄用 WhatsApp 或者微信傳翻俾我哋，我哋就會盡快幫你安裝。而成為會員之後，你會有更多嘅優惠。我哋亦都會將賽馬方程式計算出嚟嘅結果截圖俾你哋，等你哋可以喺坐緊車或者食緊飯嘅時候，都可以用你部手機好輕鬆咁樣可以去度到跑到馬。咁希望大家踴躍啲成為會員啦，多謝大家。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成為賽馬方程式嘅會員，方法亦都好簡單。右上角你會見到一個 PayMe 嘅 QR Code， 你只需要截圖，截圖之後打開你個 PayMe， 然後撳掃描，喺右上角再撳匯入就可以讀到呢個 QR Code 噶啦。我哋嘅收費而家每個賽馬天係128蚊，咁而家做緊個優惠，只需要88蚊。咁每個賽馬日你只需要幾十蚊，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用呢個賽馬方程式揾出重心場次同埋重心目標碼。你亦都可以透過轉數快，轉數快嘅 ID 係8714818。如果你冇用開電子支付系統，亦都可以去撳機啦。戶口號碼亦都喺呢幅圖嘅下邊，你會見得到。只需要將你嘅付款記錄用 WhatsApp 或者微信傳翻俾我哋，我哋就會盡快幫你安裝。而成為會員之後，你會有更多嘅優惠。我哋亦都會將賽馬方程式計算出嚟嘅結果截圖俾你哋，等你哋可以喺坐緊車或者食緊飯嘅時候，都可以用你部手機好輕鬆咁樣可以去度到跑到馬。咁希望大家踴躍啲成為會員啦，多謝大家。